小朋友又要抱住佢。首先我咧就想同大家咧，之前我咧咪喺廁所嗰度刮水嘅。好啦，今日我咧就想同大家咧介紹第二個家務啦，就比較難啲，有兩樣嘢做嘅。第一個就係洗嘢啦，你哋應該睇唔到嘅。第一個喺洗手盆度洗嘢啦，洗污糟嗰啲嘢啦，即係你要唔怕污糟而係抹啦，因為我頭先媽咪咧幫我洗咗啲，所以咧我幫媽咪抹咗呢啲先。我教你哋咁樣抹，最好一滴水都冇，因為我見過有啲人咧嘅屋企咧，嗱，因為爹哋幫我開咗燈，因為我見到即有陣時咧，即係我有陣時我見到嗰啲人咧嘅屋企咧，嗰啲門咧係好似冇抹過咁，根本就係明明應該係乾嘛，就濕晒。所以咧，因為咧你要抹乾佢啊！如果唔係咧，你冇唔抹乾佢咧，可能佢會有水漬啊。抹完啦，咁呢個抹完嗰啲係咩？因為通常抹，因為通常都係即係呢個步驟，通常都係媽咪做嘅，所以我係請教媽咪。但係不過抹碗我以前我細個做過好多次，所以我哋大概呢段片今日大概20分鐘到啦。通常你瞓翻啲未落去。呢個就係我媽媽嘅聲啦。因為我哋今日食雞翼飯啊，需要用呢個倒嗰啲汁。媽咪，呢個乾嘅。好啦，咁核突嘅呢個。喂，呢個會有杯嘅。喂，呢個就係阿 Miss Ho 飲嘢嗰隻。專業啲啊！呢個係 Miss Ho 飲嘅嘛？呢個杯我記得。但係點解次次阿 Miss Ho 都係飲呢個杯嘅？佢咁多奇嘅。但係如果係匙羹嘅話咧，可以咁樣，即係喺呢條邊嗰度咁樣掃。所以今日咧成個廚房靠我噶啦，因為我試一次體驗一次兩樣嘢。好啦，但係咧如果你見到有水，你可以燉幾下先，等佢冇咁多水。其實睇咧，我平時我講好多嘢咧，嗰啲對白咧，其實都係發揮我所長嘅，即係其實我前面冇指嘅，即係我都係自己有乜嘢就講嘅，即係我前面我冇指溫嘅，即係我冇溫嘅。我覺得拍片可以大膽啲咯，因為放上網噶嘛，俾人睇噶嘛，係咪先？係咪先，爹哋？係啱，冇錯，的確，我都做。即係可以練下大膽嘅呢啲。而家媽咪喺我後邊睇住我，呢個大概係叉啦。其實睇落好似好高咁，因為其實我下邊有一張凳晾住。濕晒啦條布，濕乾㗎，因為本身扮嘢都係濕㗎啦。嗱，可以
廚房呢個可以練下你哋嘅小手指咯。你刮地刮快啲啊！唔係我抹緊地啊。係喎。我而家抹緊地。刮地。唔係刮地。可以練下你哋嘅小手指啦。嗱，因為咧呢個係最大嘅，所以咧佢裏邊就會多啲水，因為頭先嗰啲水咧就跌咗喺呢度，睇住啦，好多水。所以咧，因為佢大啊嘛，呢個筲箕，所以咧就會比較點樣講好咧？會比較抹耐啲咯，因為佢係遲啲有一個真係超細。如果你問嗰個應該係最細，嗰個真係超細。即係我話陣間，即係我哋陣間就要洗嘢啦，即係我哋好啦。好似咧嗰啲音樂㗎，好啦，洗碗，咁我就要將張凳近少少，呢個咪咁樣，嗱，咁我就要喺呢邊影啦，等一陣。好啦，洗啦。好啦，首先咧就開水啦，攞你想洗嘅嘢先。呢個咧就係我平時食飯嗰個碗啦。首先咧就咁樣倒一倒啲水先。咁點解裏邊咧要有水？水喉咩事啊？咁點解裏邊咧要有水咧？跌落個面度啊！聰明咯真係。唔係黐到個碗啊 sorry 啊。污糟啊！哎呀，不如你唔好洗啦。唔係唔得。你陣間洗完就擺翻台面，而家就污糟晒。你陣間又乾淨就擺落去。咁樣 OK。洗碗都幾得喎。第一個軟綿都幾膠喎。你洗呢隻好啦。咁我陣間我幫手抹碗啦，因為抹碗我都得嘅。我洗3隻啊。一隻得啦。咁抹我自己嗰啲嘢啊，即係抹我嗰隻細杯。即係你抹，即係你做呢樣嘢，你要唔怕污糟咯。洗完啦。咁點樣擺？你擺翻喺側邊先咯。跟住咧就要開水，落去㗎。陣間咧要抹手嘅，因為你咁熱，同埋咧嗰啲水係暖暖地，係因為媽咪咧都服務咗我哋好多人啦，所以我幫佢哋幫翻一日。但係可能我遲啲我會再幫嘅，即係我大個啲，即係大概中學嘅時候咯，咁我就會聰明啲咯。得啦。仲有呢個我噶嘛？唔使啦。呢個唔係呢個我噶嘛，因為我想整啊。如果我呢個好咁，你俾我買埋其他。唔使啦。好啲倒水。
好，因為幫你好惡嘅，係啊。仲有會好跣喎，因為嗰啲 bubble 係令人跣嘅嘛。放低啦。低啲咁就唔使噴到呢度。可以練到你哋嘅小手指咯。即係呢個家務，遲啲我遲啲我會拍埋抹地，拖衫我唔會啦，咁熱，辣死人嘅會。拜拜。咁我仲要幫人轉頭先啦。咁我抹埋呢兩個先，我過翻水先啦，你 cut 啦。好啦，咁我 cut 片先，我抹完我先再同你講。咁我頭先我話 cut 片啊嘛，係咪？即係我頭先我 cut 片啊嘛，因為我已經做晒兩個步驟啦。咁我希望今個禮拜可以再拍片啦，好冇？我應承你哋今個禮拜實得。好啦，拜拜。好啦，今日嘅片真係咁多啦，拜拜。